哇！停兩三個仔仲未嚟，佢搞錯啊！咦，終於整咗啦，差唔多，都差唔多一個月，都差唔多到一個，日日都有搞嘅。何止一個月啊？係啊。你話下面嗰個咧，有公園嗰度咧，仲有話睇咗幾耐咧？咁嗰度咧點啊？轉彎啊，唔係個小小個公園。